大家好，我係蘭哥。歡迎嚟到美麗新香港投資日記嘅頻道。今日都係講下李嘉誠同埋習近平喎。根據呢個《華爾街日報》所講呢，阿習近平嬲嘅原因呢，就係阿長和李嘉誠冇事先通知佢賣港口喎。因為大陸當局呢就計劃將呢個巴拿馬港口嘅議題呢，就作為與呢個美國總統Donald Trump談判嘅籌碼之一喎。結果呢，就俾阿李嘉誠呢就打亂咗陣腳。我覺得呢個《華爾街日報》講錯咗。李嘉誠冇事先通知就啱嘅，但係就唔係呢個談判嘅籌碼，係作為一個禮物啊！大家仲記唔記得阿 Donald Trump 係咪話邀請阿習近平訪問美國嘅？今日訪問美國係咪要送禮啊？今日最好就係咩禮？就係個巴拿馬運河嗰個港口嘛。其實咧，阿習近平一路都諗住點啊？喂，我訪問嗰時就送禮俾啲美國人民啊嘛。有冇同阿成哥講啊？梗係冇啦，使乜同阿成哥講啫？係嘛？普天之下莫非黃土。今次呢，突然間個禮物冇咗呢，所以呢個習近平呢就大怒啦。然後下邊嗰班柴仔就開始大公啊，呢個環球時報就攻擊阿成哥啦。香港嗰班藍絲 KL 就紅衛兵上身啦，係嘛？就係有到攻擊成哥啦。跟住入邊啲網民又係組織喺度攻擊成哥啦。今日全方位呢就攻擊阿李嘉誠啦，就希望李嘉誠呢佢放棄咗交易呢。咁嗰兩個港口呢，佢就可以喺訪問美國嗰時就送俾阿 Donald Trump 啦。我話送啫，一定有個交易個價格啊，交易價格一定好相宜啊嘛，當個好平嘅一個價格就買咗俾美國公司，就當一個禮物送咗俾 Donald Trump。點解拉人嗰個睇法同呢個《華爾街日報》又唔同呢？一陣間會同大家詳細分析嘅。喺未開始講之前，如果大家未訂閱嘅，請幫手訂閱啦，請讚好及分享俾朋友。如果有時間嘅話，請幫手睇晒廣告去，多謝大家支持。其實《華爾街日報》咧收個消息準確嘅，就係阿李嘉誠真係冇問過，大陸先至賣呢個港口出去嘅。但係佢嗰個結論錯咗啦，就話咁咧就令到點啊？呢個巴拿馬議題咧就唔可以作為一個談判籌碼喎。就唔係咁樣嘅，係正確嚟講咧，就阿習近平將會將呢個巴拿馬呢兩個港口啊就好平或者一個特價啦嚇，唔好講平價啦，就賣咗俾美國公司，就作為訪問美國嘅禮物啊！點解阿蘭哥會咁睇同《華爾街日報》唔同呢？係嘛？咁我哋睇睇《華爾街日報》佢係講咩先？《華爾街日報》就咁講過啊，佢引述知情人士稱啦，習近平憤怒原因之一呢，就係長和就未事先請示北京啊，因為當局呢就原計劃呢就將個巴拿馬港口議題呢就作為同美國總統 Donald Trump 談判嘅籌碼喎。咁長和呢突然間賣晒走呢，令到呢個大陸就一個措手不及啦。《華爾街日報》報道稱啦，Donald Trump 喺個政府啱啱上台嗰時就提出呢，美國呢就要重新掌控呢個巴拿馬運河啊嘛，更加派咗阿盧比奧啦，就去咗呢個巴拿馬同呢個巴拿馬總統傾啦。呢個巴拿馬嘅議題呢，就成為一個美國一個利益之爭啊。呢個《華爾街日報》就話呢一筆交易呢，就被譽為係美國喺呢個後院就挫敗咗呢個中國利益。就唔係咁睇，好坦白講，我見好多人引述呢巴拿馬嘅運河每一年有幾多條呢個中國嘅船經過係嘛？驚佢大加呢個運費嘅時候呢，損害咗呢個中國利益。我想問下嗰班人呢，如果真係講一啲説話，係咪淨係加中國啊？其他國家啲運費加唔加？一齊加噶嘛，係咪先？我坦白講，用得巴拿馬運河一定係快捷係嘛？計個條數位，我行少啲嘅油係嘛？我經巴拿馬運河出嚟，咁路程短咗啊？咁係咪慳翻好多時間？慳時間就慳錢啊嘛！好啦，如果你好似嗰啲報道所講，巴拿馬運河一加到個天價，唔係淨係影響中國公司喎，咁其他公司一樣係影響嘅喎。咁如果太貴嘅時候，係咪兜一兜個圈啊？兜圈係時間長咗，油都行多咗啊嘛，係咪抵過你個巴拿馬運河行出嚟啊？所以巴拿馬運河呢，佢唔可以話加到天價，咁佢都要生存噶嘛，係嘛？一定係點啊？市場競爭力咯，加價有機會嘅，但係就唔會話加到一個好離譜嘅價。同埋大家要記住，加價唔係淨係針對呢個中國嘅船隻，咁其他船隻都係要經過喎。係咪自己拎石頭揼自己隻腳呢？如果巴拿馬政府加到好一個天價係嘛？所以嗰啲評論呢，我覺得寫個人呢都係冇腦嘅。呢度呢，其實主要原因呢，我覺得係習近平冇同李嘉誠溝通咯。點解佢兩個唔溝通？因為習近平一路都睇唔起李嘉誠嘅。
嗱，呢度咧或者我將來即係拉人哥嗰邊嗰個頻道開通翻嘅盈利咧，咁我就搬翻即係有一條片啊，講講阿習近平同阿李嘉誠嘅恩怨啦。嗱，《華爾街日報》咧就寫到咩啊？佢話習近平對今次賣出個港口就好不滿啦。咁啊，認為呢個巴拿馬運河嘅意義重大，而且習近平咧就唔喜歡被人哋描繪成為呢個輸家。咁啊，其實佢真係啲美國佬亂寫咯。嗱，習近平係咪輸家咧？我哋就唔好講啦，有國安法啊嘛，係咪先？但係我哋可以睇得到咩啊？其實大陸嘅紅線一退再退嘅。咁我哋喺邊度睇到啊？台灣問題咯。嗱，咁啊，從好早之前啦，咁啊，大陸畫一條紅線。嗱，總言之，你美國人或者台灣人做啲咩咧？我哋咧就冇統台灣噶啦。咁上一屆嗰個美國嗰個眾議院嘅議長咪訪台嘅。嗱，當時就話總言之咧，你一訪台咧，佢咧就冇統。嗰個女議長係咪叫做貝洛西？好似係嘛？咁啊，貝洛西最後咧決定都係訪台。喂，你一訪台咯，咁有冇即係擊落嘅貝洛西嘅飛機啊？或者係冇統啊？冇喎。好啦，尤其而家條紅線咧褪到落咩啊？總之你美軍咧踏上呢個台灣嘅領土咧，佢又會冇統你。好啦，喂，美軍成個營過去教台灣啲士兵點樣用嗰啲武器啦，點樣用 F-35啦，係嘛？喂，咁樣點啊？有冇武統啊？冇啦。嗱，所以咧大陸基本上咧，佢話嘅底線咧，永遠都可以搬龍門嘅，就唔存在習近平唔喜歡被人哋形容成為呢個輸家。嗱，呢個係完全唔成立㗎。嗱，最近台灣一連串發生嘅事，其實都觸犯咗以前大陸所定下嘅底線嘅喎。例如係咩啊？喂，就話唔可以成日啲政治人物講呢個台獨啊嘛。而家你選咗2次呢個台獨呢個總統出嚟咯。咁啊，而家今次呢個阿賴清德仲勁，同你引經據典，同你講歷史係嘛？講到你啞口無言嘅。喂，出兵啦！台獨得咁緊要係咪先？喂，仲有喎，而家台灣政府調翻轉話，以前咧就點啊？好多嘢都知道你滲透嘅就唔出聲啦。而家捉鬼咯喎，咁啊捉鬼越捉越多。咁啊大陸有冇反應過啊？冇喎，淨係喺度即係懟咗呢個阿白棍出嚟，就話呢個係咩跳梁小丑啊？點啊？咁你點啫？係咪先？你懟佢個名出嚟，唔通你可以點啊？所以美國佬咧係唔熟悉呢個中共嗰個特性嘅，係嘛？即係初仲以為呢個中共入咗呢個世貿係嘛？啊，終於可以令到佢哋即係富起來，就一班新嘅呢個中產，跟住咧就會推行呢個民主政治係嘛？美國佬真係咁天真嘅喎，但係佢唔熟悉呢個共產主義究竟係乜嘢喎係嘛？共產主義點度會俾你咁做啊？咁啊，終於到幾十年後先至發覺，咁啊而家先至即係如夢初醒，但可惜咧，你而家做大咗呢個共產黨啦。即係所以美國佬分析呢啲咁嘅中共嘅政策咧，就唔夠我哋睇得透徹，因為我哋就點啊？由細睇到大啊嘛，係嘛？中英聯合聲明嗰陣時，阿拉仁哥應該仲係中學生係嘛？都未去讀大學嗰陣時，我已經同我啲同學講：喂，唔係喎，共產黨成日都反口喎，即係嗰陣時我80年代阿拉仁哥都中學生啫喎，係咪先？嗰陣時我。嗰時啲老師都好欣賞阿拉仁哥啲所講，即係啲老師都係唔信嘅喎，共產主義咁啊，啲老師梗係好多係移民啦之後係嘛，咁啊跟住就好似改革開放之後入埋世貿，好似越嚟越好，即係2000年之後嘛，大家好似忘記咗嗰個即係共產黨以前對人民做咗啲乜嘢喎。好啦，到而家19年之後嗱，大家係咪即係阿拉仁哥80年代即係一個中學生所講係咪實現晒啊？係嘛？隨時反口嘅係咪先？歷史文件啊嘛，使乜尊重啫？嗱，坊間有多聲音就係咁，其實呢個中資啊或者共產黨好似同阿成哥買咗佢啫。咁我都琴日解釋過，莫財啊嘛，有錢你買嚟做咩咧？其實阿習近平唔需要晒，即係佢40幾個港口，佢淨係要個巴拿馬嗰2間公司個控制嗰2個港口就得啦嘛。咁啊，其嗰啲佢都唔係做人情，佢而家就係想攞呢個巴拿馬港口嚟送俾阿 Donald Trump 作為一個習近平訪美嘅禮物啊嘛。嗱，我用個送字唔係咁好，因為始終係仍然都係長江即係長王揸主嘛，係嘛？咁應該係一個特價啦，嘛特價賣俾呢個美國公司，作為呢個俾阿特朗普見面禮。嗱，今次呢個李嘉誠今次即係行錯咗，就係做錯咗就咩咧？第一就冇事先即係話俾呢個習近平聽啦，可能佢未知道嗰個形勢咁嚴峻，或者阿李嘉誠知道啦，但係你習近平一向都睇唔起我喎，係咪先？你睇唔起我嘅時候，我就唔理你噶啦。總之我一賣，我一賣晒，俾足面你，即係賣剩呢個香港同埋呢個大陸嗰啲碼頭啊嘛。如果嗱李嘉誠咧今次買咧，佢唔係買呢個巴拿馬，買佢即係抽翻巴拿馬出嚟唔買咧，買其他咧，阿習近平又未必咁嬲喎，係咪先？
因為而家佢認定咗巴拿馬呢兩個港口，佢要係送俾 Donald Trump 個見面禮啊嘛。咁你而家李嘉誠一次過買晒全球嘅港口，即係除咗呢個香港同呢個大陸之外，喂，咁而家點啊？阿習近平停你個雕又唔係，唔停你個雕係嘛？佢又冇禮物，停你個雕好大鑊噶嘛？喂，阿當我侵調翻轉嘅喎，喂，我明明我哋 backward 買咗喎，美國公司啊嘛，即係佢第日點樣拆售就唔關你事啦，係嘛？點解你突然間要俾壓力啊？李嘉誠要取消呢個交易啊？因為多多侵一定覺得係阿習近平俾壓力俾阿李嘉誠嘅，所以而家啲即係點啊？想要做到一個效果就係我尋晚條片都有講噶啦，就希望即係用國安法嚇阿李嘉誠啦，係嘛？由呢個長和自己出聲咧，話唔賣出嚟咧，咁呢個咧就係不幸中之大幸係嘛？係難睇噶啦，係嘛？阿多多侵係對呢個阿李嘉誠都有意見噶啦。即係咁樣，你始終可以保留到呢個即係巴拿馬運河作為一個禮物送俾阿 Donald Trump 啊嘛。咁啊，但係斬喺成哥有大件事喎。而家今次台式交易，美國佬一定係唔妥佢喎。咁啊，唔知美國佬啊，咁其他歐洲國家啲碼頭嗰啲政府啊嘛，一樣都係唔妥你㗎。李嘉誠，哇！你係咪俾呢個中共控制咧？咁我以為你係一個即係你係加拿大人啊嘛，今日價值商人啦係嘛？原來唔係嘅，你表面咧就即係攞咗本加拿大護照。實質咧都係幫共產黨做事嘅，所以而家大家站喺阿成哥嗰個角度咧，即係去馬又死，唔去馬咁啊，其他喺環球嘅生意有你又死係嘛？點做好咧？咁啊而家成哥我諗都有個決定㗎啦，係嘛？我覺得照去馬個機會係唔大嘅，因為你即係照去馬激嬲咗習近平啦，習近平真係叫阿李家超用國安拉你嘅。但係阿李家超都知道噶嘛？喂，香港用國安拉阿李嘉誠，後果好大喎，香港玩完噶啦，係咪先？恒生指數你話跌幾多千點啦？我就唔知啦，1000點起碼噶啦，係咪先？仲好似話創4萬點嘥氣係嘛？你跌翻落14000點啊，差唔多。你到時真係拉阿李嘉誠，所以你尋日見到阿李家超個表現咧，啞仔食黃連啊嘛！啊，嗰個外國記者講中即係阿李家超冇講嗰啲嘢，依法辦理，咁佢講個法就講緊呢個國安法，咁啊大家心領神會啦。嗰個鬼佬記者即係死心不息，一定要從阿李家超口中講出嚟啊嘛，搞到李家超講又唔係，唔講又唔係，一講承認咗係佢個法係呢個國安法，市場都嘩然啦，係咪先？你都唔使話要拉李嘉誠啊！嗱，今日唔會跌幾千點啊！如果真係成緊國安法，咁啊聽日嗰個恆生指數跌幾百點啦。但係李嘉誠如果真係唔停咗單挑咧，咁啊其實阿習近平咧就我諗會即係全方位去打擊佢咯，係嘛？咁啊，所以我都話啦，今次呢個花生咧就有排食嘅。咁啊，直到李嘉誠話唔買啊，或者買繼續去，或者唔買啊，都仲係好多呢個突發嘅事件嘅。咁啊，今次呢個係大 topic 嚟㗎啦，呢個即係李嘉誠呢一單雕啊嘛。初初大家我都以為補1-2集就完添。即係賣咗嘅幾多錢啊？跟住計長和賺幾多錢，派唔派息啦？係嘛？即係派唔派一個即係特別股息出嚟啦？咁我以為係咁分析下兩條片就完添係嘛？原來唔係，原來仲咁多暗中喺呢個交易上邊係嘛？即係作為一個商人，好坦白講，揾到個買家賣咗俾佢，我賺錢就走㗎啦。原來你仲要咩稱一稱喺香港做生意，你夠唔夠愛國啊？即係慘啊嘛！喂！即係我諗好多人都喺其他世界各地做過生意啊嘛，喺美國做生意，為做單交易，美國政府問你夠唔夠愛國啊？喺英國政府我賣我賣層樓出去，會唔會英國政府就寄封信嚟？阿拉唔該你夠唔夠愛國啊？嗱，今日同場加映呢一個廣州嘅網民啊，咁啊大家睇下佢講啲咩呢？呢個網民呢應該好快呢就被消失噶啦，被呢個當局約去喝茶嘛，去飲茶。究竟點解你係講啲咁嘅嘢？咁啊，佢個貼就咁樣講嘅。點樣睇呢個李嘉誠賣咗43個港口俾美國企業呢？官方轉發呢，莫天真呢，密糊塗，即係講緊大公報嗰個社評嘅標題啊。好啦，哇！呢個網民好大膽喎，一個97歲嘅人點樣背叛到16歲嘅祖國？喂，你知道唔好講啊！你仲喺呢個廣州啊嘛？廣州發啲咁嘅出嚟，你估當局揾唔到你啊？嗱，我相信咧，呢個網民已經一張貼咧已經係消失咗噶啦。咁啊，同埋咧就已經係俾當局約咗去飲茶啦。嗱，大家見唔見啊？場外同場內嘅生活有咩分別啊？嗱，呢個好明顯係一個網民搞笑
或者幽默嗰個回答啦，係嘛？但係喺啲極權個國家裏邊，你唔可以搞笑，亦都唔可以有呢個幽默嘅。嗱，呢個網民呢，我就睇佢個安危有啲擔心，但係都冇辦法啦，係嘛？即係你喺呢個廣州，其實就好似阿拉哥成日所講咩，保持緘默啊，保持呢個沉默就算數啦，就乜都唔好搞咁多嘢啦。好啦，今日時間就夠啦，今日多謝大家收聽同埋收睇先，拜拜。